喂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 MBA 男人嘅浪漫。咁喺開始之前咧，嚟通告一下啦 ，Isofix 嘅原廠浪漫啦。咁佢 D10咧，今次就出咗一部咧3刀碳纖維版本嘅，咁就係畫面中呢一部啦。咁其餘嘅配置咧，同 D10原裝鋁鈴版咧係一樣嘅。咁可能有啲新嚟嘅朋友咧就唔知咩叫 D10，咁我哋一齊嚟睇睇啊！D10原裝咧就行碳纖維直把海綿手筒，同埋 FEEPO CNC 高品質油壓碟剎 A7 10速嘅指撥啦。原裝已經配有豬臂啦，咁碳纖維頭叉同埋3刀碳纖維鈴嘅。咁呢一款就係 D10 3刀碳纖版啦，咁都係行翻 Kenda 嘅粒粒呔。上接柱車架後擔都係鋁合金質地嘅啦。咁呢隻咧就係鈦灰色嘅 Isofix D10，咁就灰亮黑色為主嘅。原裝啤領腳踏左快拆右緊踏，中空柄位置行 50T 啦，咁後邊10速行11、34T。CNC 定鏈器已經係行咗陶瓷軸噶啦，咁成個襯埋3刀鈴咧，咁就真係正到爆啦。車剎方面，咁碟片就行呢個黑色浮碟，再配 CNC 嘅油壓鮑魚，咁帶有散熱皮嘅。咁原裝呢種黑灰銀嘅楞法咧就非常之低調而且型棍嘅。水龍頭亦都係用翻黑色啦。咁成架車睇落去咧都非常之流線型嘅。咁 BB 位咧亦都係用黑色㗎啦。咁後擔咧就係黑色啦。咁車架灰色咁樣樣。咁後剎咧都係同前面一樣啦，都係配浮碟同埋 CNC 嘅鮑魚啦。咁喺後擔呢兩個碳纖維碌仔咧就放你晾喺地下嘅啫。啲通咧就行鋁合金質地嘅啦。咁就碳纖維嘅 seat 位。咁成部車咧就係咁樣樣啦。咁如果大家對呢部 Isofix D10嘅3刀碳纖版有興趣咧，歡迎喺下方咧可以 WhatsApp 我哋嘅。咁接住落嚟咧睇一睇另一位車友佢配搭嘅顏色。好，跟住呢位車友咧就係港島嘅朋友啦。咁佢就係用 Isofix 嘅 D10咧就灰楞呢個橙色楞黑色咁樣樣嘅，就係畫面中呢一部啦。準備想買 D10嘅朋友咧都不妨可以參考一下嘅。咁而家我哋嚟欣賞一下。咁橙色我哋欣賞完啦，咁而家嚟睇一睇呢部灰楞呢個綠色嘅。咁呢一部車咧就係一位大埔嘅車友咧喺我哋 MBA 度即買即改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即刻咧又嚟欣賞一下啦喎。
好，咁今集咧3款車我都睇晒啦，有 D10 最新款嘅3刀碳纖版本啦，咁亦都有港島區呢一部咧就灰能橙色咁樣啦，咁啊仲有呢一部咧就大埔嘅朋友啦，咁啊灰能綠色啦，咁啊唔知大家中意邊一部啦，咁啊當然可以嚟一個投票啦，咁如果中意咧第一部黑色嘅咧，可以留言區落個1字嘅，橙色2字，綠色咧就3字咁樣啦。咁如果大家對以上嘅車款有興趣咧，歡迎 WhatsApp 我哋啦，電話就係62740501，咁啊歡迎大家查詢同埋落單嘅。咁除咗嚟我哋大圍鋪頭度買車，亦都歡迎大家用我哋嘅 M 幣送貨服務，送到你屋企樓下交收，亦都可以嘅。咁至於買車要點樣揀呢？大家都可以睇到我哋啲客人噶啦，咁啊都係要自己中意歡喜先啦。咁踩嘅時候咧就會產生快樂啦，多巴胺激增，從而達到呢個身心舒暢呢個環境，咁就為之 very good 啦。好，咁今集嘅 M 幣男人嘅浪漫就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係 M 幣 Michael，我哋下集再見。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嘅朋友，不妨訂閱、俾 like 同埋分享出去嘅，喺度代表 M 幣多謝大家一直嘅支持。